感恩老師，感恩自己，感恩自己有幸參與呢個 retreat 啦。起初一參與呢個 retreat 嘅時候，不明所以啦，唔知嚟係做乜為乜啦。但當入到呢個課室，入到呢個 hall 嘅時候，就好感受到自己可以成為自己嘅 VIP。喺揾到自己本我價值嘅時候，嗰份欣喜、嗰份感動、嗰份光、嗰份愛，係令我好明白點樣可以更加有熱誠、有動力去喺我日常生活裏面為我點燃一把火嘅。有時冇能量嘅時候係好唔知點解咧，總之就係冇能量啦。咁但係當有能量嘅時候，原來嗰份能量係出自喺愛度，我先知道喺本我價值裏邊揾翻自己咯。嗰份自己可以驅動我做好多好多事咯，好似揾翻一個失散咗好耐嘅自己咁樣啦。感恩同大家一齊同行呢個 retreat，我得着好多，多謝老師。如果你鍾意呢條片，歡迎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同時間訂閱我哋嘅頻道，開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新出嘅影片啦。下次見。